仲喺香港在囚嘅手足，希望佢哋早快出嚟，可以重獲自由。咁我哋為民主自由繼續行落去。我哋更加係幫緊坐緊監失去咗自由嘅，同埋因為國安法同埋23條想行都行唔到嘅人，我哋幫佢哋行埋。我希望每一位加拿大人都努力落去捍衛我哋加拿大嘅民主。Let's begin to walk。我哋開始行啦。Fight for freedom! Stand with Hong Kong! Release political prisoners! 香港人！香港人！ Fight for freedom! Stand with Hong Kong! Fight for democracy! 誰可跟你分離？逐漸抹去自由，逐漸路上永不休。或者用聲音可以做，願你分憂離多消耗，後會否也識得發了控訴。Let us remember, we have the freedom to speak, the freedom to remember, and the freedom to organize. Freedoms denied to those in Hong Kong and in China. It is our responsibility to be their voice, to protect the truth, and to support those who continue to fight for justice and dignity. 怕是剛好，抱你未夠。我哋過去幾十年嚟所進行嘅一啲發表言論、表達我哋嘅意見、表達我哋對死難者嘅關心，點解唔可以呢？點解中共要去怕得要死，要倒退啊？呢啲係咩嘢啊？因為喺一個極權社會嘅控制底下，人民單打獨鬥係唔能夠成事嘅。我哋都關注到喺香港目前我哋面對嘅鎮壓，因為我哋已經有好多嘅人呢係被莫須有嘅罪名嚟到收監。共產黨係搞組織起家嘅，佢哋好清楚知道，當群眾冇組織，所有組織都係喺共產黨領導底下嚟到運作嘅時候呢，佢就可以予取予攜。In recent years, we have been seeing propaganda outlets linked to Chinese Communist Party release so-called
June 4th truth 六四真相 materials designated to distort and obscure the real memory of the June 4th massacre. 喺1989年，北京出現咗一班好勇敢嘅學生，但六四之後，鎮壓、清場、封口，真相被埋葬，良知被禁聲。香港喺過去嗰30幾年，曾經係少數可以悼念六四嘅地方，係不要遺忘嘅喚醒之地。但係今日維園嘅燭光唔見咗，唔可以再講六四、平反六四等等呢啲咁嘅語句，悼念變成咗非法集結，記得變成咗危害國家安全。由當年89係上去支援天安門嘅朋友，去到喺香港舉辦六四維園晚會，每年等我哋有一個空間、有一個機會喺六四悼念嘅朋友，以至可能係14年、15年、16年、17年、18年、19年抗爭，去到20年、21年到依家，依然係希望每一個喺抗爭裏邊受苦受困嘅人接到佢出嚟，幫到佢出嚟，依然係屹立不倒嘅。我相信我哋今日喺度都係有同一個願望、同一個期盼、同一個願景。好感謝今日喺六四36週年，依然係會企出嚟喺今日溫哥華六四晚會集會。我哋會喺全球喺40幾個唔同嘅城市，同唔同嘅香港人，依然係企喺度去話翻俾我哋喺香港被禁聲各個唔同嘅同道志士、同道中人聽，我哋係唔會放棄嘅，我哋係會繼續嘅，我哋依然係會相信，我哋如果依然係今日企出嚟，聽日依然係繼續做我哋需要做多嘢嘅話，我哋每一個人都會喺呢場運動裏邊成為未來出現變化嘅希望。所以希望大家今日以至未來都繼續唔好放棄。自由未放棄，繼續革命創出人生的傳奇。我已決定愛死你，眼淚停留為你，誰筋疲枯萎過卻不死，挫敗過亦要爭氣，正如無人及你。但係我哋有一個共同嘅目標目的，就係我哋唔想我哋個民族被毀滅消失咗。我哋好想繼續有香港人呢樣嘢。希望各位香港人，我哋經歷咗咁多嘢嚟到今時今日，我哋可以有唔同嘅意見，但係2019年俾到我哋嘅教訓係唔係我哋要堅持，我哋要記得，我哋作為香港人要和而不同咧？我覺得呢個係非常非常之重要嘅嘢。離散咗之後，對大家都係好困難嘅，要適應，要重聚，要凝聚我哋自己力量。而我哋可以即係求同存異，揾到出路。咁我覺得其實係更加同樣非常之緊要、好 critical 嘅一個地方嚟，令到我哋可以繼續向嗰個未知嘅前路係向前行。然之後希望見到我哋可以大家翻到香港，可以喺維園舉到嘅燭光，可以追悼到晚會。可以懷念到你話3個月前，你話被坦克剪低，以至就係你喺中國上邊，咁你可能都可以做到燭光。再遇上是百般滋味，後未自由未放棄。